你記唔記得我哋喺海泉發過誓噶？我一定唔可以向物質低頭噶嘛！我冇錢買機票啊！我一直都唔贊成你開餐廳噶啦。點解人一定要用嗰啲死物先至開心嘅？啲物質啊，唔可以擁有一世噶，只會綁死你啊！你記唔記得你自己講過啲咩？你話我哋係新世代嘅人，唔可以俾一世嘅世俗綁死，唔可以就咁一世咁賺錢啊、交租啊、交燈油火蠟啊、買樓生仔，為咗去貧窮一世。我哋啊，唔可以為呢啲無良同埋貪婪嘅商人服務。我哋一定要克服內心嘅恐懼，唔可以俾佢哋嚇到㗎。我哋一定要反抗，我哋一定要改變。你咧就反還反，你唔好反到天花板啊！係唔好意思，我驚俾人投訴。我已經去咗80個國家。